大家好，又係我高文希。咁依家咧又係幫一啲咧讀者解答佢哋嘅電話來信喎。咁呢一個朋友咧就係嚟自加拿大多倫多嘅。咁佢又冇話特別一個署名，有話 Jackie 啊，唔好意思啊。咁咧佢就有問幾個號碼，咁我今次咧先回你兩個先嚇。咁呢一個朋友咧就係男性，57歲啦，用咗20年以上㗎啦。呢個手機號碼尾數咧就係373嘅。佢想問係事業同埋健康嘅。咁嗱，如果依家呢個電話嚟睇咧，個事業運啦，其實佢係適宜做一啲咧係類似 freelance 嘅工作啦，係自由度比較高嘅，係唔需要有老細咧直接管佢嘅咧，咁佢做嘢先做得安定同埋做得開心嘅。但係如果佢老細成日喺身邊管住佢咧，佢就會做得唔投入，同埋容易有是非啊、拗撬啊，做得唔開心㗎啦。咁如果佢個工作係可以做一啲係即係唔使坐定定啊，走嚟走去啊，老細又唔使成日身邊嘅咧，咁我諗佢做嘅工作嚟講都做得開心嘅。但係錢揾得多唔多咧？就我覺得一般般，唔算好多，普普通通啦咁樣。咁健康方面嚟講咧，就其實佢呢個電話顯示咧，佢基本上嘅身體狀況唔算差，不過就容易有啲筋骨嘅勞損，同埋咧氣管方面咧會差少少，咁同埋亦都容易咧個人嗰個肝氣啦，嗰個肝火上升嘅。咁如果佢喺呢一方面咧都有適當嘅調理啦，咁可能就會係及早去即係注意自己嘅健康嘅話咧，咁嗰個身體方面嚟講會好好多嘅，就唔會引起個肝嘅問題出嚟咯。咁另外一個朋友咧就係51歲，咁佢係女性嚟嘅，用咗個電話咧就係15年以上啦。咁佢個尾數咧係孖七尾嘅，咁佢就想問下個健康同埋財運嘅，咁亦都係嚟自多倫多嘅朋友嘅。咁呢個健康嚟講咧就要注意一下啦，佢咧就容易有氣管敏感啦，亦都容易個人咧嗰個免疫系統會比較差少少啦，咁亦都容易咧係會有陣時脾氣方面咧會比較猛整咗，個肝火亦都係一樣會容易上升嘅。咁最好咧就係多啲去注意自己嘅健康，因為佢都有51歲以上咧，咁我覺得佢哋都會容易有一啲係婦科毛病咧，其實應該早期都會有㗎啦。咁依家帶落嚟咧，亦都要小心去處理。如果唔係咧，會有啲腫瘤啊，或者係肺氣管嘅毛病，亦都會跟住又唔舒服，影響咗有其他問題出嚟嘅。咁要多啲去關心自己健康會好啲。咁財運方面咧，呢一個號碼咧。如果佢喺早年初攞呢個號碼嘅時候咧，應該財運咧都順順暢暢嘅噃。咁係近呢5-6年啦，呢個財運咧就應該會比較反覆少少，會容易咧就係淨現金嘅數咧就冇以前嚟得咁容易啦。咁但係如果你係有淨一啲係不動產嘅咧，就會好少少咯，容易係留得到啲錢。如果唔係咧，現金數就唔係太多咯。咁如果你話我係家庭主婦唔使做嘢嘅咧，咁我就覺得 OK 嘅，冇問題嘅。咁財運嚟講，賭少啲錢啦，打少啲麻雀啦，咁會唔使咁多冤枉錢流失咯。